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 Gmail 有 Jesso 嘅時間。今日咧係我先生生日，所以咧就特登上嚟深圳同佢玩2日1夜休息下啦。第一站咧，我哋就梗係要食返餐好嘅午餐啦。我就揀咗呢個深圳灣萬麗酒店58樓嘅萬麗軒嗰度，同佢掗台腳啦。上到嚟58樓，準備食我哋嘅生日午餐啊！呢間酒家啲台與台之間嘅距離咧就係好遠嘅，而且佢位於58樓啦，所以佢望出去嘅景觀係非常開揚，喺度食 lunch 咧就好舒服，而且啲 service 咧亦都係一流嘅。最重要嘅係喺酒店飲茶嚟講，價錢一啲都唔算貴。而家俾大家睇下我嘅 lunch menu 先。我哋今日食嘅咧就係呢個2982人套餐啊！佢係非常多嘢食嘅，我就係揀咗呢啲 item 啦。咁佢除咗套餐之外咧，佢其他嘢都唔算貴嘅，而喺5星級酒店嚟講，大家可以睇下啲價錢。散嗌其實都 OK 嘅，不過當然套餐就會再抵啲啦。跟住俾大家睇下我哋嘅2人套餐有啲咩美食啦。口水雞幾靚喎樣，牛肉粥仲靚過窩蛋牛肉粥啊！仲俾埋葱花，正啦，開飯啦！跟住呢個就係蝦腸，蝦加蝦米腸啊！呢個係，跟住再嚟呢個蝦餃，好大隻啊蝦餃！跟住再嚟咗葱油餅，同埋小米糕，食咗件啊已經。好味啊！呢個係好似春風得意腸咁樣咯，香港嘅春風得意腸，好食。好，跟住呢啲咁靚嘅天鵝就係榴蓮天鵝酥，我最中意食嘅榴蓮。跟住有個上湯菜。呢個葱油餅好出色啊！我平時唔食葱油餅嘅，因為我又唔中意食葱，又唔中意咁多油，但佢整得好好食。樣樣點心都好好食，但係呢個葱油餅真係好出色。睇落好似冇乜特別，但係食落真係好好食。我呢個榴蓮天鵝酥非常出色啊，好鬆軟啊！佢啲酥咧又冇乜油咧，跟住個榴蓮味又好香啦，好好食啊！呢個大家中意食榴蓮，記住嗌。當我哋以為所有嘢已經到齊嘅時候，原來唔記得咗仲有珍珠雞，我哋已經飽到好緊要。呢個餐係完全夠3個人食嘅。仲有個鹹蛋黃啊，煙仲噴緊出嚟啊！甜品都非常唔馬虎，你睇我呢個楊枝甘露幾靚，我就叫咗楊枝甘露。我先生咧就叫咗杏仁茶，蛋白杏仁茶定係杏仁茶，唔記得咗。我有同佢食咩？我先諗因為我想舊年生日佢有同我講。因為我先生唔食榴蓮，所以咧我就一個人食晒3隻，但係真係太嬲，所以我決定第3隻咧整開咗啲酥皮，淨係食啲榴蓮蓉，好正嘅榴蓮蓉，我唔捨得唔食啊，所以而家食埋佢。我食完個晏啦，喺呢度望落去就係呢度酒店 lobby 啊，原來酒店 lobby 都幾靚，下次試下住呢度先。而家我哋去第2站啦，就係酒店 check in 啦。今次入住嘅酒店咧就比較特別啲，佢係間精品酒店嚟嘅，個名叫做安染酒店。呢間酒店咧係2021年先開幕嘅，所以佢裏邊啲嘢咧都好新淨。而點解我揀呢間酒店呢？
第一就係因為我想今次咧有個寧靜啲嘅假期，希望間酒店少啲人啦。而最重要咧就係因為我今年張 AE 卡仲有1100蚊嘅 hotel credit 未用，所以咧我就揀咗一間1114蚊嘅酒店嚟住啦。而第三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我好欣賞呢度嘅早餐。我上網已經睇咗啲評語啦，佢早餐就係唔係一個普通嘅自助餐形式，佢係 semi buffet，而佢啲 main course 咧，你係可以任點嘅。聽朝就帶大家去睇下佢嘅早餐，而家就睇咗間房先。哦，幾靚喎間房！幾舒服。衣帽間隔離就係洗手間啦，自動打開嘅廁所，個細嘅洗手盆。佢呢度咧，某啲嘢係免費嘅，就係雪櫃裏邊嘅。唔係酒精嘅飲品，即係汽水啦、茶啦呢啲免費嘅，但係酒就要另外收錢啦。茶包、杯、酒杯，上面呢啲就要收費啦。喺酒店休息完之後，我哋就嚟咗呢個前海一方城嗰度行一陣街，跟住就食晚飯啦。因為我哋頭先返到酒店太舒服，瞓着咗。終於到咗我哋今晚嘅晚餐地方 C19。我去過另外 Coco Park 嗰間，未食過呢間，而家試下。咁多辣布布嘅。謝謝。Happy birthday，老公！生日晚餐呢，我哋就奢侈少少啦，食咗呢個雙人浪漫晚餐，569蚊兩位。而家睇下有啲咩食啦。呢個浪漫套餐首先嚟咗2個麵包，加個深深牛油，跟住有杯餐前特飲。再加啲餐前水果。哇！我呢個肉骨茶幾靚，興住嘅個肉骨茶，好正。我老公嗰個冬陰功。哇！個咖喱蟹好靚啊，都好大份，唔知好唔好食？個樣就好靚啦。佢呢個肉骨茶仲有鮑魚啊！好正，個味都好好。跟住咧，個咖喱蟹佢攞咗啲腳啊去擦咁幫我哋，跟住碗飯撈咖喱汁。哦，為你帶來了長風破浪海南雞，我哋攞個位置先。正，我最中意呢個海南雞。先拍好照了，待會菜多我就傳給你看一下啊。好，謝謝。跟住呢個蟹膏豆腐，差唔多嚟晒啦啲嘢。哇！佢生日送咗個手套佢，生日快樂！開嚟睇下。面嚟喎，啊可以看，謝謝。祝你生日快樂！謝謝。好靚喎！
而家唔使自己諗㗎嘛。跟住仲送咗個甜品，個樣好靚，但係我覺得我嫌佢啲嘢嚟得太快。你睇下我哋都未食完，佢就送埋個甜品，我都唔知食好唔食好，因為有個雪糕好想食，但我又想食埋啲鹹點先。你睇我哋都未食完，太快呢度上菜嘅速度。Coco Park 嗰間正常好多，呢度直情係我哋都未夠1個鐘已經上晒所有菜。淨係睇個碟已經知道我幾中意食呢個咖喱蟹，所有汁我食晒，成隻蟹又食晒，好味！呢個真係好味。呢間啲菜式除咗咖喱蟹好食，同埋個肉骨茶好好味之外呢，其他嘢我都覺得比 Coco Park 嗰間遜色嘅。食完晚餐我哋就返酒店啦，好恐怖！大家睇下，我哋啱啱返到嚟，對門係冇閂嘅。佢頭先話入房幫我 decorate 間房，跟住佢係冇閂到對門，係冇閂到對門。睇下佢有冇 decorate 嗱，佢有 decorate，但係冇閂到我個房門。有冇搞錯？我要睇下有冇俾人偷嘢。好靚嘅係整得，但係佢冇閂我個房門咯。喂，健身中心同埋走廊係喺5樓，再行上去喎，好特別。嚇死我！點解有隻狗喺度？好神奇啊！呢個健身中心係要經過一個黑掹掹嘅路先過到嚟。啊！呢個就係健身中心。咦？側邊呢個泳池喎，上去睇下先。我哋唔游水啊，冇帶泳衣。泳池係咁嘅。OK， 冇人游就 OK， 唔係好大，但係包池都 OK。咦，仲有好多人喎，做 gym， 我以為冇人添。個 gym 係有我需要嘅嘢。哦，而家做 gym。夜晚瞓得好好，因為呢度有個全遮光簾。同埋呢間房係非常之靜嘅，所以我哋第一日嘅下晝呢，食完 lunch 翻嚟係瞓咗成2個鐘，我哋先出去。跟住琴晚我哋都瞓得好好，因為好黑好靜。早餐我哋就嚟呢個 Icon Kitchen 嗰度食，冇乜人啊，幾好。呢度就係個早餐 menu 啦，係任點嘅，你想食幾多樣都得。呢邊有個小 corner 可以攞啲麵包啦、果汁、yogurt 同埋水果，其他啲嘢就係任嗌嘅。首先嚟咗牛肉粥先。跟住再嚟到馬來西亞牛肉粉，幾靚喎又。其他嘢蝦餃、bacon 先，跟住蝦餃，靚啲早餐。呢間嘢最吸引我嘅地方就係佢早餐，唔使出去同好多人逼攞嘢食。煎蛋、熟蛋加 baked beans。跟住再嚟呢個 yogurt 幾靚，覺得自己好似喺巴黎咁。睇下個 pancake 幾靚，最後再嗌咗個 egg benedict。我哋呢個早餐咧係非常豐富，食咗好多嘢。我哋坐到11點幾。跟住就上房繼續休息啦，因為佢俾我哋 late check out，所以我哋 end up 咧係休息到2點先出發嘅。我哋直情冇食到 lunch， 因為實在太飽。表窩心，我哋 check out 仲俾2支水我哋喺度 call 緊車，
佢特登遞兩支水過嚟俾我哋。好，住咗一晚之後咧，對呢間酒店有咩感覺咧？就係間房裏邊係好舒服嘅，佢夠大啦，有48個 square meter，跟住夠靜啦，同埋啲窗簾夠黑，所以係瞓得好舒服嘅。個早餐就係最出色嘅一 part 啦。你感覺唔似去咗深圳，好似去咗巴黎食早餐咁。咁但係個位置有啲奇怪，喺啲民居隔離，同埋佢唔記得鎖我房門咧，呢個就係最減分嘅地方。check out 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10分鐘車程嘅海岸城嗰度做個頭療，跟住就食晚飯，跟住翻香港啦。揀呢間咧，主要係因為我朋友買咗套票，為起100幾蚊一次，所以就嚟試下。今次呢個療程咧，主要就係幫我清潔同埋用手去按摩嘅，但係可惜咧，技師嘅手法就唔算太專業，按得唔太到位，所以就普普通通。好啦，臨走做完頭療，臨走咧，我哋就嚟呢個潮發食打邊爐。我哋嘅晚餐嗌咗個雙人餐，180幾蚊，再加咗另外一啲牛胸爽同埋2串串燒，加埋200幾蚊，正。分鐘。我哋已經落咗落去啦。可以幾多一個公筷？好好食，我本人就最中意鮮和牛同埋呢個空口油啊！空口油我最中意食，好好味。食完呢餐好滿足嘅打邊爐之後，就為我哋呢個2日1夜嘅生日之旅畫上咗完美嘅句號啦。由於今次嘅酒店呢，我哋係用咗 AE 卡1100蚊嘅 Hotel Credit 扣嘅，所以今次2日1夜嘅生日之旅呢，大約就係用咗1600蚊港紙到啦。今次嘅介紹係咁多啦，下次有咩好嘢再介紹俾大家。拜拜。